升咗嚟啊！要升咗嚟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咁樣卡咗一下，唔小心停咗錄影，所以而家變咗下期。係啊，而家呢一輯錄影可以變咗下期，知唔知？呢一輯錄影可以變下期。啊，認真呀？你打得過你？要點解你啦？我呢個服務器全部新手喎。32311。除咗有一個係32,178完成履歷，除咗嗰個。帶我去啊！帶我去啊！你邀請我先得㗎。你邀請我啊！你要細佬邀請我啊！得你邀請我。得你邀請我。我嚟搵你，我嚟搵你。我見唔到我細佬喎，已經。我封鎖咗佢。梗係啦，佢打人，直接用佢打人嘅，跟住就成功封鎖咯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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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喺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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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啲！快啲！一陣間我都同佢玩局，你旁觀我得啦。我會話俾你聽咩係真正嘅大招。點解咧？我每次同佢講，我去打咧，跟住呢個遊戲都唔好玩嘅，就係咁講。係咩啊？呢個唔係私人伺服器咩？點解咪有104 IMVB 喺度？我旁觀緊你。你咧？佢又喺呢度打。鄭永聰咧最勁咧係刀喎，所以咧你只要俾佢刀一下咧，你即刻死噶啦。你知唔知佢把刀咧就係可以秒殺嗰把？係啊。鄭永聰你秒殺佢一下。
明唔明啊？你有冇搞錯就會？你居然唔俾 banana 贏咗？哇！咁先係啊嘛！我同佢第一個，你同咗你。喂，你旁觀到我咁啊？係咪啊？你望下啲事，我點樣同你玩？望下我點樣同你玩？佢喺邊？如果你係咪旁觀到我㗎？你可唔可以旁觀？見唔到嘅，直接再晒level。你個老六抓不到，直接割。你睇下，有冇衝？贏咗啦！講多次啦，我啱啱咧我就係咁樣入，咁樣入咧，佢同我玩追嘅話，佢贏唔到喎。你係高勁落嚟得。快咗啦，我哋。佢冇可能贏。我好有喎，呢個係我好有咩？俾我好有用。好煩啊！一拳超人啊！當晒啦，我俾你睇，我俾你睇。鄭會聰，你見到未啊？鄭會聰，絕對不讓的我，滿血通關，見到啊？鄭會聰，落埋啦。
好友係幾勁嘅？我估到我唔知啊。我好友可以話係勁到，可以勁過你咯，應該。係啊，應該可以勁過你。你肯定？我操！佢第一次遇到比自己強嘅王者。佢最勁嘅係走位。有。如果你試下唔用刀同佢玩，就係另外一回事嚟噶啦。你試下用雙手組合。小心啲啊！佢換狙擊槍就秒變追頭。真的。你唔好用刀同佢打啊！你唔知佢呢個真係強力㗎。咁借走位係咪？我隊友幾時咁渣？喂，用刀，開始啦！佢用嗰個皮膚就開始啦。我成日俾佢用嗰個皮膚藥嘅，因為你俾我同佢玩一鋪，阿生，挑戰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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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想要嘅無限武器要過嚟呢一次就先有㗎。你直接咁樣呢係冇噶，喂！快啲啦！我錄緊片啊！我錄緊片啊！我錄緊片啊！我係時候要俾你知道我有幾勁。我錄緊片，就整一個渣嘢同你玩住先。哦，玩呢個啊！先試下呢一個點樣玩先。我買啦，輪到你旁觀我啦。你睇我同細佬玩，有大瓜。佢成日都會打唔贏我，因為見唔見到我嘅真實嚟啊？你鄭會聰，我係叫到我嘅你真實嚟噶鄭會聰，鄭會聰見唔見到？你見到我喺度打？
官路啊！望晒啦咁，簡單到爆炸喎！如果我同細佬打嘅話，哇！佢而家like a bird。啦，你死啦！我喺邊啊？我玩咗細佬，玩咗應該。你睇，單元性幾容易攞，我之前千元性已經攞啦，我之前2000啊！斷咗啊！我之前真係2000啊，就排行榜都幾萬啦。你知唔知我係俾邊個斷咗聯繫？梗係唔係啦！一陣間我 WhatsApp send 俾你啦，你就知道邊個。我冇諗過我會遇到佢，完全冇諗過。梗係唔係啦！喂，唔玩近戰嘅喎，我哋，你記得規矩啊，嗬？你係刀神，我係追神。哦，咁你想做乜嘢神？太神啦！全部開唔開心？全部開唔開心？光槍啊！
我唔同紅色嗰你今次真啲。4個票啦！我爭4個票咋，我爭4個票，你再同我玩一局。你而家先放你，我爭4個票好緊要嘅票，好緊。係啊。你同我即刻打贏我，或者打輸我。乜都好啊，一定要唔要6-7啊！我見到6-7我就想喊。玩啦！你話你一再攞67嘅話，我會極端，我會開睇認真模式。加埋 BGM 真係點解唔係我唔好 P 喎，係我講唔到嘅。唔係啊，隱形嘅咩？佢幾時隱形？你認真㗎？你唔好呃我啦！我唔信啊！我唔信啊！真係唔信，一下我開睇認真模式啦。你唔好用刀啊！求下你，我真唔好啊！我都用啲。
我係咯。我炸我就係啊。好地雷啊！真係唔係好炸咩？我係用能量手槍射擊晒你。你又話你睇唔到？地雷咯。太慢，太卡。你睇完我條片，你就知道有幾卡嘅。可以噴會啊，卡都可以一格一格。我要挑戰。你旁觀我啦，你旁觀我啊！你幫我睇下佢用乜嘢？佢用刀我真係死定。佢用刀嘅話我真係死定。好，你旁觀我。而家咧？咁你旁觀我睇下，其實我啱啱係點玩嘅？對，我淨係乜鬼嚟㗎？乜鬼嚟㗎？好彩，好渣啊！175電腦，175電腦，你肯定175經驗電腦係呢一個程度？你肯定？我係好殺你估下誰？你哋同我玩我而家
今次我食唔食到啊？睇下今次我點樣食啊？死定！打唔到，點解好風格咁望實我？今次我點同佢玩啊？一對一咯。點打？隊長俾我，你玩下你。你將隊長俾我啊！我去過廁所啊，所以玩唔到住。你慢慢自己。啊，唔係49級，你呃我。真係1級咩？跟住我食佢咯，你不如趁我喺度，你係咁打我。好，我先冰凍你嗰度。我要改翻個冰凍，我唔係用冰凍，我用開掉。慢慢打咯，我唔打啦，我飲先，我少少嘢。係啊，我飲嘢。一罐雪碧，一罐雪碧咯。
話，你睇唔睇到我嘅射女啊？放喺呢兩個角落必經之路身上，然後到我出手喎，預備好未啊？預備好見證奇蹟時刻未啊？鄭永聰預備好未啊？變屍啊！咁就冇辦法咯。變屍我飲緊嘢，我真係。點打？一單手打係咪？我咁勁啊！單手可以破坑啊！得㗎。啊，你係咪話得㗎？我知道邊個啊？連勝。癲咗真係。好，我嚟。你唔好咁講。Fight 7。咩嚟㗎？我咁啱佢射到我出手喎。我仲要飲住嘢喎。RPG 小心！開始嘅後邊。
我懷疑你係放水你認真無真係冇刀咩？哇！佢個瞄準咩嚟㗎？咁大嘅十字嘅？唔怪之打人咁勁啦！我乜巨人勁？我乜巨人勁啊！我乜巨人勁？直接打！你？佢？你唔好再大啲，呢個波數都冇喎。喂呀！啊，咁你嚟，咁你嚟啦，咁你咁你嚟。第幾次呢一個圖啊？第幾次啊？啊，你認真嘅。直接做。見放呢一個喺呢一度1.6再放一個呢一度，未得一。我追之後佢。戰神準備出擊，戰神1號預備完畢，你預備好未？預備好未？戰神1號，戰神1號，戰神1號見啊！
就同佢開掛。我同佢呢一個吓咩話？你講呢條係，但係不過我而家我係用地雷啊嘛，已經唔係用嗰個啊嘛。算啦，我用呢個嚟講。嚟嘅，我都係可以打嘅。追藤已經預備好啦，追藤預備好。你唔好追我！好，我同你玩狙擊，我同你玩狙擊。我唔同你玩地雷啦，我就俾你睇咩叫做攻擊。格鬥選手預備完畢，你幫你望下我呢邊，都話我係最神嘅。3、2、1，你係中神嗰個。追神預備好，我哋話算喎。我叫阿健啊嘛，快啲！我係追神，你是刀神，你用刀啊！3、2、1走。太過如果邊區啦，今次我去一個係絕對唔知嘅另外一個城堡，快跑！要俾你快跑！快跑啊！快跑！快跑！多謝好嘢！咦，你咁 easy 啊，真係你咁 easy 嘅吓，跌咗落街都勁。不過如果咧我喺上面咧遇到 RPG 咧，係絕對冇可能生存。嗱，你同我講 RPG 喺邊度直接砸咗佢。佢喺度。
玩到啊！佢同你，你同佢我哋有個有好吃看哦！我唔記得我係狙擊手，狙擊手就係要躲藏自己嘅身份，唔好被發現嘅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先？係咪啊？勁勁 ，Let's go！ 你唔好喐，你去咗邊？你去咗邊啊？Hong Kong set 變咗啊 ！Hong Kong set，Hong Kong set，翻嚟啊！雙擊你啊！我仲要去55級先到喎。你咩啊？刀神呢？邊度啊？見唔到你咩？打開而家得我一個。嚇？邀請你咯喎，係啊，哇得，我再邀請多次，給我老子過來。阿英姨媽，夫人呢？哇，你挺厲害呀，人呢？敌人呢？阿米诺斯，直接過嚟睇我，我要開部箱。快啲啊！冇得機啊，得我一個啫嘛！快啲啦！定係你想嘅人呢？得啦，停啦！喂 ，Hello， 要起未啊？下個冷卻器揾得，耶！終於拋出，完成這禮物。
啊！低嚟，低嚟。你滾啦！知道你想點啊？機。我邀請你啊！我邀請你，你唔係啦！我邀請你，我邀請咗你，色仔無雙啊嘛，唔係咩？我邀請唔到你啊！你俾我嚟邀請啊！你嚟我度啊！我想玩呢個色仔2v1啊！玩色仔1v1，玩色仔1v1，嚟啦！跟住玩呢個，玩呢個1v1。啊！佢唔俾1v1，講我哋跳。知呢個玩咩噶？知呢個玩咩噶？咁你只有2個格。你每嗰個色仔冷區咧，你就可以抽一次。你只有2個格，佢全部都係隨機啊！無論你有定冇，佢都會俾你隨機抽。勁好！唔知㗎，一係就係真。我抽到能量槍。我有 U2 啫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我有 U2 啫啊！你俾有咁乜子彈？呢個咩嚟？喂啊！呢個真係最乞人憎㗎，人哋死完喺度跳舞。呢個再呢個再網上啊！我點解有報仇啊？哎呀！打榴彈！好，唔係啊，嗰個叫玻璃炮啊！知玻璃炮係乜嘢啊？佢只有1次機會去射，而且好快嘅，但係不過好容易1次你擺出嘅傷害係可以秒殺，無論邊度都可以秒殺。一下係有根筆電，不是有根筆電。我哋遇到有根筆電，有根筆電，有根筆電。咩啊？玻璃啊？係咪嗰個玻璃炮啊？係啊，嗰個玻璃炮，你無論射邊度咧都係秒殺㗎，無論射邊度都係。我有魔法杖。有根筆電，不是，這啥呀？我抽到玻璃炮，杯炮係可以秒殺。
裏面有10條經驗。該死的遊戲。有點米店。音樂有點米店。我哋合作，係時候2v2。玩呢個，開始。嗰個色仔真係好難玩㗎，嗰個色仔好難玩。BOST，喂，我搵到新嘅代碼。BOST。BOST。呢一關最煩嘅就係咧，極容易犯規。呢一關極容易犯規啊，係咪啊，鄭會聰？比較好咁對於犯規，驚驚，係啊，我記得有一齊秒殺。喂，你好似唔係秒殺佢嘅喎。嗱，我教你點樣秒殺。嗱，首先跟住尋頭跟住放擊，跟住咧用你知佢咧啱啱咧嗰個有咁乜嘢咧做，跟住佢啱啱做咗咩啊？佢要我好有邀請啊！佢要我好有邀請啊！但係不過我冇俾佢加入，我直接殺佢，因為佢殺咗你。變小。3、2、1，動卡發功。嗰個新手類似咁快邊啊！我仲你1打2咁我唔喐啦。係啊！我講完之後即刻下載作弊型程式可能會獎賞你的電腦。佢講㗎，呢隻嘢講㗎。Download a trace， 好，會從彈丸。呢場，喂，我想問啲嘢，我哋今次咧第幾次係嗰個場地㗎？嚇？第2次？我話競技場啊。競技場你肯定第2次？4次？
係時候俾佢知道咩叫隱藏的地雷啦。嘻嘻，你唔好踩落去啊！我殺咗你啊！我一陣間我唔要地雷，用冰凍你地雷。你踩上地雷，我真係殺咗你地雷。啊！面妹，喂，我唔小心換錯嘢喎，呢把槍我真係唔識用嘅喎，呢把槍。喂，等一陣先，咁高傷害嘅咩散彈槍？高傷害嘅話，我就要用呢一把槍啦，今次。唔難用啦。冇實啦！爭一下，佢爭一下，佢應該爭一下，佢應該爭一下。對的，佢應該50，佢即輸。你唔係玩刀嘅咩？Do you like it? You never like it again. I wonder, do you want? 啊？你啱啱做咗乜嘢啊？你可以開門啊！呢個感覺好唔同。殺錯人！哎，我原來可以殺錯人。殺死人！我應該可以殺死人。等我一陣，得點啦。Get it fucked up. You were there, let me make it. 呢一度都快。你引佢過嚟我度，我直接殺咗佢。嗱，你應該話引佢出嚟啊！你引佢出嚟。多謝。咁呢一個係咪都可以開嘅？你試下，係咪都係可以開？快啲走！快啲走！你有啊，如果唔係你點樣訂於我？點解做唔到片？
對面咁樣開嘅話，我又放實我呢一個超噶啦。你唔知？過嚟。能量手槍，人呢？係，佢死啦！死啊！一齊嘅，一齊，3、2、1，嘣！你好嘢！你踩咗落去，好彩我嚟得及時，如果唔係你就失手喎。OK， 你淨係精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你聽住，真係啊，你頻道個名真係叫咩名？我整個我哋聯同合作嘅。點解拍唔到片啊？好簡單嘅喎。我單嘅就真係。呢個咁樣我就知我點拍。真係頭先嗰個。咩頭先嗰個？你拖住佢先，我打培根歐我打培根歐培根歐睇落去係新手，但係呢個我唔知邊度嚟。嚟啊，新手佬！你叫我新手，棒棒！佢個頂級係假噶，你當佢新手咁打就啱噶啦。當佢新手打。哇！幾新手？邊個知啊？邊個知啊？When you say 16 is 2026, people tell. 既然係咁玩嘅話，時候輪到我用呢一招外掛絕。係啊，我呢一個就係
使補啊！你同緊我兩個嗰個啊，嗰個係你獲勝嘅關鍵嚟㗎。哇！佢係真係新手㗎啦。我唔係太高。直接用呢一個飛過去。咦？有一個。我個色 set 係解決咗未？我個認真冇嚇喎，我會瘋喎。佢把槍夠唔夠我痛啊？喂，佢把槍夠唔夠我痛？夠唔夠？玩到啊喂！哇！啲人而家係秒殺你，你小心啲。佢啱啱跳到。佢用乜嘢啊？佢又跳舞，又喺度跳舞得衰啊！救命啊！這裏一顆，這裏一顆蛋蛋，這裏來一顆蛋蛋啊！這裏再來兩顆蛋。係邊個殺佢啊？炸兩多個 MVP。係4條
啊！我哋一齊鼓掌地雷，恭喜地雷，恭喜地雷。點解你係咁死嘅喂？我冇死。係鼓掌地雷咯，再我呢個地雷。咁我就關唔起啦，佢已經。你雙擊點擊我睇下，我個配裝咧要換咗，我睇下你個換到，你個場地變咗競技場啦。喂，我高級過你咯喎！我哋係同一個年齡，呢個年齡繼續好味。競技場今次唔好知啊！咩事啊？大競技場，射程好玩啊！射程啊！咪就係我哋練習嗰個地方咯。我都摸熟晒啦，你都摸熟晒啦，係咪啊？你都摸熟晒，你仲驚乜嘢啫？喂，5個人對4個人，5個人對4個人，那還出手，妹妹，好呀！唔得，真係啊！真係啊！佢哋真係識飛過嚟就用刀啊！我見到啦，你知唔知佢哋背包欄係乜嘢啊？RPG。而家係4打4啦。疯狂的死哎！不是哥们儿，你救救我呗！我疯狂的死。
諗過咧，原來自己係小四。喂，4打2啊喂！4打2啊真係。4打2啊！我冇4個人打2個啊，4個人打2個做啊！你睇，佢哋嗰邊有2個嚟自。我4比0啊，小四。你管呢個叫依法，不似有益點法。喂啊，你哋快啲啦，好唔好啊？要唔要我出手啊？精神要唔要？要唔要？哇！冇哦。咁錯掣，射走啊！今次咧，我淨係幫你哋咧，我這個。對面嗰個有咩實力你識嘅？係啊，佢好難打啊！你死咗！你死咗去邊？要唔要我邀請同你打一鋪1P啊？得冇啊？點解冇咧？我俾你睇下我上次斷咗2000連擊嘅。嚇！唔係啊，另外嘅好友，唔係好友嚟啊！你自己睇下，你知唔知佢係邊個？我遇到佢，你睇下 WhatsApp，他是誰？你知道嗎？見唔到咩 ？WhatsApp 啊！你見唔到我 send 咗張相？見唔到我 send 咗張相俾你咩 ？WhatsApp 啊 ！WhatsApp。你知道他是誰嗎？對了，彈弓叔叔，你覺得我遇到佢，我嘅2000連勝會唔會斷啊？
啊！嚟啊！你同佢玩啊！你可唔可以保住連勝啊？我連勝沒了。你試下打贏佢啊！你真係牛逼啊！佢連作者都打贏。係啊，你唔知咩？嗯？凌晨1點喎。哦。你咪諗住打個天光？唔係。